嚟東馬你食板麵啊？你覺得咁傻冇？依家24小時嘅空偷板麵係學得嘅 receptionist 介紹我哋嘅啦。佢介紹我食板麵嘅時候，我覺得佢腦係咪傻嘅？你呢度食板麵？我同我老細呢，就一個人嗌咗一個乾嘅板麵，我嗌咗嗰個湯嘅板麵啦。一食嘅時候，哇，正到爆啊！同你講，嗰個麵啊又薄又滑，哇，真係正啊！哎媽，真係好耐冇揾到咁好嘅板麵咗啊！勁嘅咧係你飲晒佢嘅湯，冇覺得口渴啊！你知冇？我哋咧就嗌咗一碗魚肉咩例湯咯。依一個參巴正，我同你講好正好正。覺得呢碗湯係咪？如果你唔係一個好 fancy 辣嘅味嘅話咧，你就揀 original 嘅湯啦吓。覺得嗰個價錢係好合理噶啦。魚肉湯咧係我哋拉美加噶啦，所以唔喺嗰個 receipt 入邊。OK 就係咁先啦。第二集帶你哋去食更多古晉嘅美食啊！拜拜。你又打死劇咗。